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ack 啊。今次又玩呢個 Minecraft 啦，教大家點樣整紅石機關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嘅紅石機關，睇住啦。我呢個係細嘅，大嘅可以勁啲。呢啲自己整啦，我教大家點樣整啦。呢個失敗品，一成功。呢個都失敗。呢個自動門。企喺度啊！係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就教大家整啦。嗱，睇先下材料呢就如下啦。而家用泥都得嘅，跟住一個黏性活塞、紅石火把、紅石中繼器，係啦。跟住你見到啲嘢嘅，我可以放熔岩浸死佢，或者我呢個平地可以直接掘落去啦，係啦。大同埋細分兩集下啦，係啦。今集整細嘅先啦，係咯。好啦，就喺呢度整啦。唔得，好黑啊，瞓覺。儀式，耶，搞掂，乾晒。好啦，依家就嚟整啦。首先，一二三四，第四格後面即係第五格啦，就係咁嘅。等下先下寫，一二三四，呢度有四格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呢，整個喺度，一二。記住呢個紅色中嘅係要對住佢，係啦。紅色，一二，掘到最盡。呢個應該要厚少少啊，係啦。又唔係喎，先啦。耶！到站呢邊照樣對正。哎呀，對正。跟住呢，就好似係咁。咪喎，等先睇先。啱啦。呢度要咁樣整嚿泥喺度，紅色、紅石火把，跟住啦，你可以咁樣啦。即係做乜嘅？整深佢，等一陣先啦。係啦，跟住就爭一個好重要嘅嘢，壓力板。小心啲啊！可以咁樣嘅無人機啊！哇！死啊！因為呢度唔知點算好啦，所以就係啦，放返去啦，唔好咁久。係啦，你喺下面整乜都得嘅，即係下面呢度。呢個就係防僵屍。死！自己踩自己。記住，
咁樣，啊，對住對住，跟住你可以封住佢，封住佢，你封幾個都得嘅。如果玩生存嘅話，哇，生存仲紅色機關，跟住咧，唉，睇住。例如我咁樣啦，我整咁高，都話你機啦，係咪先？啊！耶！整靚啲我哋，搞掂。一個屋企就咁樣完成你。我死！仲有一個自動門啊，好似介紹咗咯。呢個我仲諗緊個密碼門點樣整，我唔記得咗之前整過，結果係咯。喺度起翻間屋都好，耶！得咋？不過大嘅你可以咁嘅，睇住啦，睇下。咁樣會靚啲咯。睇住啦，哇，幾爽，爽啊！幾靚啊！聰明嘅人咪跳過去咯，幾方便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嘅紅石機關方法。大嘅呢個，不過都係好似細嘅，但係你只係加多咗呢啲嘢啫嘛，加長佢即係啦，都係一樣方法嘅，只係加長咗嘅啫，係啦。即係例如我呢度得兩個啦，唔好理後面嗰啲啦，都係咁樣嘅咋，只係下面嗰啲嘅空間範圍大咗咋。好啦，今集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就訂閱同埋 like 啦。希望幫我嚟啦，呢個紅石機關。係啦，下集再見，拜。